Hello，大家好，我係中誠歸遊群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嘅頻道。依家咧我就嚟到咗我哋嘅碧桂園3期海悅灣呢個小區啦。今日要帶大家睇一套單位咧，就係一個900尺嗰個3房全海景嘅非常之靚嘅海景。咁我哋睇樓之前咧就了解下呢套單位一個環境。咁呢個小區嘅話咧就係3期嚟講咧比較大嘅小區啦。咁今日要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我哋呢個26棟一套單位嚟嘅。呢邊呢個方向26，呢邊係27、28吓。咁嗱，入門口嘅話咧，呢個小區有幾個門嘅喎。嗱，呢邊嘅話咧，19號樓側邊咧就係我哋嘅小區出入口啦。其實26號樓咧，除咗呢個大門口以外咧，落樓係最方便嘅，又係南邊呢個細門嚟嘅。咁我而家企呢個位咧，就係呢個海悅灣個中心園景吓，大家去睇下呢個園景係非常之大吓。咁落嚟散步吓。同啲朋友去傾下偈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吓，好似呢個森林城市種感覺咁吓。嗱，26號樓咧就係呢個方向啦，26號樓。咁側邊咧有一個門口嘅，就可以行出我哋嘅廣東省嘅2號綠道嘅。咁綠道嗰邊咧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嘅3期嘅商業街啦吓，係非常之熱鬧嘅。所以其實住喺海悅灣呢個小區咧，無論你去買餸啦、坐車啦，或者去散步啦，都係非常之好個地理位置嚟嘅。咁我哋依家咧就睇一套24樓嘅900尺嘅海景單位吓。依家帶大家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度睇咩情況。呢個方向。Hello， 大家好。咁已經咧嚟到咗呢套單位嘅門口啦，24樓。咁呢個戶型咧就係900尺嘅3房嚟嘅。咁嗱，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個入戶花園都比較闊綽嘅，主要咧就呢個業主都係做咗呢個封窗噶啦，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同埋封咗呢個玻璃，咁樣嘅話咧就唔需要自己再裝修呢個入戶花園嘅，同埋已經係安裝好呢個熱水器嘅。呢套單位咧就帶家私電器出手嘅。嗱，入到嚟之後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我哋睇廚房之前咧就留意翻呢個空間吓，其實呢個空間咧我覺得呢套單位都好用嘅。嗱，好多業主嘅話咧，呢個位咧佢會做個鞋櫃嘅做個鞋櫃之後嘅話咧，就收入空間會更加多啦吓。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啦，睇下呢個廚房先。其實呢個廚房咧都係保養得比較乾淨同埋新淨，大家留意翻啲天花冇咩甩漏嘅吓。咁嗱，呢啲櫃體都係保養得比較乾淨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大家留意翻呢啲都冇生鏽嘅跡象，大家留意翻呢個抽油煙機比較少嚟住。咁嗱，呢邊咧亦同樣業主都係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嘅喎。嗱，可以留意翻下，呢度都慳翻大幾千蚊嘅，起碼都。嗱，再睇下啲廳先。嗱，先睇下廳唔睇後景。嗱，而家見到啦，有太陽曬到呢個廳噶啦吓，我哋先留意下呢個空間嗱，呢邊咧業主就放咗啲比較簡單嘅家電啦吓，仲有一啲實木家私嚟嘅再留意翻啲牆身都係乾乾淨淨。呢套單位又比較感覺比較簡潔咯吓。因為呢套單位嘅積咧唔算好大吓，其實擺呢啲家私都啱用㗎吓，比較舒適。嗱，咁喺呢個位望出去咧就係無敵大海景噶啦，冇任何遮擋嘅，同埋咧陽光係好充足啊！大家留意翻太陽已經曬到呢個陽台呢個位置噶啦吓。如果中意陽光充足又望海景呢套單位係唔錯嘅。因為目前咧喺呢啲咁樣同類型單位裏邊咧，呢套單位價錢都係比較筍嘅喎。目前咧只需要去到48萬，提前暴露下呢個價格吓。同樣類型咁樣嘅海景單位咧，目前喺一單元嗰邊嘅話咧，有去到50幾萬嘅呢套咧目前係比較平一套單位嚟噶啦。嗱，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房間3間房留意下呢個空間。嗱，入嚟咧先睇其中一間房嘅。咁嗱，原業主嘅話咧就擺咗個書台啦，同埋一個米半床啦留意翻呢個空間都 OK 噶，仲有空間走動嘅。同埋咧呢個位其實你可以擺一個如果斬過嚟呢個書台嘅話咧，呢個位仲可以擺個衣櫃嘅，睇個人喜好啦同埋有陽光咧係已經曬到我哋嘅窗邊啦，大家留意翻窗邊已經曬到有陽光嘅。因為咧其實有海邊嘅樓位有陽光曬係比較好嘅比較乾爽同埋比較光亮咯。嗱，呢個洗手間咧就係做咗乾濕分離嘅，因為好多人咧係唔中意冇乾濕分離嘅呢個咧就有乾濕分離嘅，同埋咧做咗呢個防蚊紗窗啦。我哋細細留意一下呢間屋所以其實你買過嚟咧都唔需要再點樣整嘅。呢間房咧就最細間房，隔離呢間房咁嗱，呢間房咧呢個業主就咁樣擺設嘅，落地玻璃窗就側邊咧擺咗個米二床。咁擺完米二床呢個空間咧都 OK 喎。嗱，大家留意翻呢個空間啦，我伸個手俾大家睇下咁呢個位咧仲可以擺張梳妝台嘅有啲空間，同埋咧光線夠好
大家留意翻窗邊陽光都曬到呢個方向噶啦。嗱，呢個主人房啦，主人房係最大噶啦，唔使講就嚇。嗱，擺咗個米8床啊，嗱，大家留意翻下，睇下呢個空間感可以擺到咩嘢嚇。米8床側邊咧仲放到個斗櫃，再過嚟咧仲有一個衣櫃嚇，唔錯噶。嗱，最緊要呢邊咧仲可以放到一張躺椅喺呢個位置，話欣賞外邊嘅景觀真係唔錯，俾我試試先。哇，幾舒服嘅，其實真係。同埋咧，依家呢個位咧又望海景啦，又睇到前面一個預留地一個景觀啦，係非常之唔錯嘅喎。除咗望海景，仲有一個綠綠嘅叫做咩啊園景咧嚇，光線又非常之充足。咁好啦，咁我哋咧整體咧就睇完噶啦。其實呢間屋咧俾我感覺嘅話咧，家私電器咧就簡單啦嚇，但係咧佢係保持比較清新呢種感覺啦嚇。唔會話太過壓迫嚇，啲家私咧唔會話太過笨重啦嚇，同埋咧呢間屋咧陽光係非常之充足嘅嚇。啱都有講到啦，呢套單位咧只需要去到48萬嘅嚇，48萬啊就可以買到呢套3房嘅全海景嘅3房啦。咁如果咧有啲朋友想喺我哋3期買一個全海景嘅3房嘅話咧，不妨咧可以上嚟參觀下呢套單位，睇中唔中意嘅嚇。同埋我哋公司咧就支持深圳各口岸車接車送嘅。到時只要提前約我就 OK 噶啦，我就可以安排車去深圳接大家過嚟睇樓啊。咁如果咧仲想了解更多後期嘅視頻嘅話咧，就歡迎訂閱我個賬號啦。咁呢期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由下期再見啦，拜拜。